大家好，今日為你哋介紹呢個地方呢，就叫做山海公園啦。佢個位置呢，就喺山海地鐵站同埋呢一個沙頭角站之間嘅。咁呢個公園呢，係非常值得嚟參觀，因為呢係非常之有特色。咁佢同傳統中國嘅公園呢係好唔同啦。因為佢係標榜色彩啊，同埋嗰個建築群咧都係比較獨特啊，同埋係有呢個西班牙建築嗰個影子喺度嘅。咁你可以睇到咧，附近見到嘅咧都係用碎石啊，同埋用唔同嘅色澤咧嚟去堆砌嗰個圍牆，咁呢個圍牆本身都係形成咗一個好似個護城河咁啦，係保護呢一個鐘樓嘅。咁嗰個護城牆咧都係好漂亮啦，同埋好有色彩。咁其實呢度嗰個面積都非常之大嘅。咁佢外圍都睇到咧係有啲高樓大廈啦，但係都唔影響佢呢個公園去嗰個景觀啦。因為佢係喺個公園入邊嘅中心，咁佢公園前後咧都有好多嘅植物啊，同市區嘅高樓大廈咧係分隔開嘅。咁一路行你都可以睇到咧，佢嗰個護城牆咧，全部嗰啲色彩咧都係不規則嘅。咁呢個佢其中最大嗰個特色啦。咁而佢嗰個城樓個頂層咧就好似一個即係佛塔啦，咁但係佢又冇咩即係宗教嗰個意識喺度嘅，咁就有少少似即係外國嘅古堡啦。咁呢度係有個入口，咁入口咧都有成一個、兩個、三個、四個、五個，即係有5個唔同方向嘅入口咧，係嚟到呢一個鐘樓啦。咁我哋沿住樓梯上去咧，咁啲樓梯都好闊落嘅，同埋都有欄杆啊，咁所以都好安全嘅。就算係長者都可以輕鬆咁樣咧，係嚟到呢個中層。咁呢個中層咧就已經係最高㗎啦，因為再冇樓梯咧係攀上去嗰個頂層嘅。咁但係咧呢度個景觀咧都非常之好啦，可以睇晒成個公園嘅360度。咁係今日人嚟觀光咧唔係太多，咁可能週末咧會比較多人。咁而今日嘅天氣非常之好啦，有陣清風啊，又唔係好曬，咁所以咧呢個季節其實都係值得出嚟咧係走一走，吸下啲新鮮空氣啊，咁嚟去增強自己個免疫力啊咁樣。咁我哋由呢一個沿路咧翻落去個塔嘅地面啦。咁呢個就係個塔嘅頂部。咁好似好多層，但係實際上就冇樓梯再上㗎啦，因為樓梯嚟到呢個中層就已經係
係差唔多係可以呢度差唔多係好似係觀光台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係慢慢咁樣行翻落去。咁以此一提咧，就係其實海山呢個站咧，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區嚟嘅，因為佢啲附近啲樓啊都幾新啦，咁即係唔係一個舊區，咁所以選擇嚟呢度居住啊，或者嚟觀光咧，都係非常之適中嘅。咁佢由蓮塘嚟呢度咧，大概相隔4個站啦。咁所以如果由蓮塘口岸落車，再轉搭地鐵咧，向住大梅沙個方向4個站咧，就嚟到呢個山海站。咁應該就B 出口啊，或者係啦 B 出口度應該較為近啲。咁我哋而家步行翻落去，都已經睇到好多啲好靚嘅植物啦，或者嗰啲附近嗰啲盆栽啊。咁我哋再去睇一棵樹啦，就結束今次嘅介紹。我自己就都非常中意呢個區嘅，咁亦都係對呢個建築群咧都係非常之有興趣。咁大家再行多幾步，可以睇下呢度都有啲千年古樹，咁值得去睇一睇。呢個咧就係落山嗰時，嗰啲樓梯啊都叫做整齊啊，同埋都唔係泥路，咁咧所以都非常之安全嘅。咁亦都唔會好吃力。咁我講嗰棵樹咧就係呢度啦，喺對面嗰棵。咁其實除咗剛才嗰棵之外咧，佢附近嗰啲樹咧都係千年古樹啊，或者係非常之有啲中國公園嘅特色啦。咁呢個就係我所講嘅千年古樹啦。咁下次再同你哋介紹，我係長住深圳嘅香港人 Steven。